今次我終於揾到一件靚嘅羽絨褸啦！我哋好耐都冇入過羽絨啦，因為之前見到啲全部都係好普通，一望落去就係 Uniqlo 嗰啲羽絨嘅款咧，我覺得唔係幾靚，所以冇入到啦。咁今次咧終於俾我揾到一件咧，個款係靚，同埋佢其實入邊係羽絨嘅褸啦。咁着上去咧係勁輕身啦，超輕身超舒服嘅，同埋咧佢個型咧係比較box 型嚟嘅。咁就適合唔同身形嘅人啦。咁佢個三腳咧，你可以束到佢變做一個束腳嘅款式啦。咁佢好暖咯，我着咗一陣咧，而家出汗啦就嚟。香港嘅天氣咧應該夠着㗎啦。香港呢啲唔係好凍嘅地方咧，一件短嘅羽絨咧我覺得已經足夠啦。插袋都暖，因為佢入邊係羽絨嚟㗎嘛。咁佢條拉鏈咧其實可以拉到上面咧。咁如果好大風嘅時候，你可以拉上去擋風啦。咁平時唔係話太凍嘅時候，同埋你入邊咧襯翻個樽領咧，其實你條領咧可以拉到咁樣已經 OK 咯。好靚喎，咁樣着到拉起都好靚喎。呢個係黑色嚟嘅，佢另外仲有個軍綠色嘅側邊後面，好靚，覺得着起又舒服啦，又靚啦，又唔似一件羽絨咧。我覺得大家衣櫃要入一件呢啲嘅。我拉埋上去俾大家睇下個效果。咁咧可以反翻入嚟嘅，咁你可以再反多啲啦。咁佢就變咗一個旗領款咯。特登做咗一個闊領嘅設計啦，撞咗呢個好滑嘅羊羔毛嘅，隻袖都做咗橡筋束袖嘅，入邊係全件都係羽絨啦，袖入邊都係羽絨嚟。另外仲有呢個軍綠色，好，而家就着埋呢個軍綠色嘅羽絨褸。呢件咧係咪唔似一件羽絨褸咧？其實咧佢入邊咧係全部都做咗羽絨內膽㗎，佢連個袖咧都係羽絨嚟嘅，所以咧一着上去已經覺得好暖。佢點解咁好咧？就係佢好輕身啦，同埋咧佢個領咧佢可以拉到上嚟咁樣，可以保護埋條頸啦，防風啦，腳咧又可以縮到去變泡泡腳啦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放翻開變 A 字腳啦。而家咧就放晒個束腳橡筋啦，跟住就拉埋拉鏈。佢啲紐嗰啲 finishing 咧都做得好靚嘅，係瓦面嘅柏流啦。跟住上面都有一粒柏流嘅。咁拍埋佢之後咧，其實個領型都好靚咯，就係咁樣。咁我有少少圓腳嘅，原來做咗前面短後面長嘅。咁呢個就係 A 型嘅着法啦，靚啊！個領反出嚟已經好靚。咁香港天氣咧着呢件咧應該係已經夠晒咯。咁就唔使好似平時着 Uniqlo 啲羽絨咁普通啦。咁呢件咧就望落去咧唔似一件羽絨咯，佢只係似一件普通嘅薄褸啦。但係其實佢已經好保暖咯，同埋做咗防風袖，真係凍嗰陣就可以拉晒佢咁樣。咁就好似條頸巾咁樣，夾圈咧都做到好大啦。咁入邊好多空位啦，凍嘅話你可以入邊再加多件冷衫 cardigan 啊，或者再加多件背心羽絨啊，薄嗰啲羽絨背心啦，都完全好多空位咯。你睇佢個夾圈係落到嚟呢度啦，咁所以係着厚衞衣都冇問題。推介好靚，又舒服又靚之選啊！別買呢件推介。